大家好，我係香港紅萬字會屯門萬字小學嘅4A 班學生譚子軒。今日我整咗一個中秋節嘅編程遊戲，希望大家可以對中秋節嘅認識多咗啲。我哋撳咗 Start 開始遊戲之後，就會進入一個中秋節遊戲。我哋用上下左右4個箭頭控制月圖去蛋黃嗰度，食咗個蛋黃，我哋就會有1粒星星。我哋食完蛋黃之後，仲要去食埋個月餅。圖中入面有個小珠子，如果你唔小心睇到佢嘅話，你就要去回答問題啦。嚟到問題環節，我哋選一個問題回答。如果答啱問題，就會去返迷宮嗰度繼續搜集你嘅星星。當我哋收集咗2個星星之後，出口就會有多咗1粒星星。我哋食咗嗰個星星就贏咗㗎喇。希望大家玩完呢個遊戲之後，可以更加鍾意中秋節遊戲。拜拜。